至於倪匡咧，雖然冇乜運動，不過翻嚟香港之後咧，日日都咁忙。呢日咧，佢又應邀為一間動物嘅中醫館剪彩噃。一見到啲老朋友啊，立即鬼買一番啊！我肥啊，係啊，肥嗰啲啊，好肥嗰啲啊，肥60磅啊，哇！嗰啲嘢真係咁緊要。係啊，我着件黑衫遮住肚腩嘅真。倪匡話過咧，倪震細個嘅時候咧，非常之百厭，令佢好頭痛。唔知佢養嘅寵物會唔會咧要揀啲乖啲、靜啲嘅咧？倪匡啊，其實咧你自己咧有冇咩特別中意咩類型嘅寵物咧？我就養魚，養魚啊，養好多魚。養咗魚啊？阿周慧敏咧都養咗隻周圍豹喎，咁啊周圍豹其實你會唔會好唔中意佢咧？唔會啊，好得意啊，其實貓好好玩啊。佢係貓同豹嘅合種嚟噶嘛，佢啲豹嘅性格啊，好靚啊，好靚。不過你就唔敢掂佢咯喎，會唔會咧？我唔怕佢頭，之類唔怕嘅。倪匡好快就要翻美國噶啦，好多人咧都唔捨得佢噃。可能會再嚟嘅，因為香港咁好玩。係咪啊？係啊。咁其實你中意邊多啲咧？我中意我冇所謂啊，好適應環境嘅，兩邊都一樣可以住嘅。不過我見到所有啲人個個都叫我翻嚟住嘅，奇怪。無論識與唔識，我去藥房買嘢，伙計又叫我翻嚟住，坐的士司機大佬又叫我翻嚟住，呢個嗌都冇。咁會唔會其實喺鄉親切啲咧？會唔會咧？係啊，香港人多啊，親切啊！我喺美國邊有人嚟訪問我啫。